哇，得咗啦！我哋要去希利。而家幾點啊？你報一報時先。已經遲到啦，準備002啊而家。真嘅。好堅㗎。我哋準備出發啦。我哋個 coach 係。班人你一個都未拖過出嚟，呢就有一個啦而家。嚟緊啦！教下。拖鞋。邊個對拖鞋啊？而家？我話要 send 電話號碼。咩叫 send 電話 send 電話號碼出去喎。係啊係啊。哦 ，in case 冇 data 嗰啲。係咪而家要用啊？唔係佢應該係 check in 嗰啲。編啦，編上去。點解 check in 要用啊？編上去 group discussion 度啦。哇！勁型喎個日文。係日文嘅。準備插花。快啲啊！我幫你拖。 Yes。Hello Audrey，可唔可以訪問下你啊？想問你而家有咩做啊？你而家 zoom out 翻。而家咩做？咁樣。呢個陳巨蟹座咯。我想問你而家去做啲咩啊？哦，我哋去雅典。去雅典啊？去幾多日啊？我哋去5日雅典4日。啲 tape 有限。跟住之後到啲 call，跟住之後就 emo 出去，我哋而家係個 mission，跟住就食緊個玻璃，跟住之後就唔知邊度。好眼瞓啦！而家就嚟1點。你冇睇？好得意啊！呢個。就拍緊咁多啫嘛。呢個？係啊。你喎。揾個邊話塞咗。嚇？我都冇係啊。嘢嘅啫喎。而家 J 再到你 from 佢個 last trip，直踩啊！黐線。我望夠我呢部，都係食鋪。我有。我唔想食 Witherspoon。你唔想食 Witherspoon？我可以嘅，可以嘅。你 crab。點解咁？啱啱入咗啲貨。好啦。我哋好快唔會見到相機。咩原因啊？可唔可以解釋？唔係唔帶出街，因為佢覺得太。你都唔信，知唔會輸咯？佢唔會輸。所以嚇？佢輸咗咩？定未輸啊？佢輸咗一場 skills 嘅，但係嗰啲 skills 都咁廢。贏咗鋪輸咗鋪。係。咁仲有一鋪咧？未打。我嚟㗎。哦。或者起碼未出嚟。即係如果請我食就唔介意嘅，一啲錢可以。其實我哋唔講。我哋要上機啦！嗱，我哋嗰架機。嗱，有機會啦呢啲。佢真係攞部機出嚟㗎。哦，中文嘅。日文嚟㗎。見停止啊！你睇下啦，你睇呢啲。中文啦，正字面。準備瞓覺啦。真係。好食嘢。咩啊？我要睇。睇你睇好啊！跌啊！暫時冇咩嘢睇。佢兩個喺嗰邊。屌我又唔會睇呢其他嘢，生食媽媽送嘅蛋。坐低咗喺度。我哋啱啱嘗試開呢個 Airbnb 嘅門啦，跟住我哋開咗個粒，即係冇鎖匙，所以而家 share 同 James 出嚟嘅。哦，佢話有好多迷你林家謙喺度。哦，係啊，跟住之後佢話原因係咩？呢一間個老闆好好啊。好緊應啊，係嘛？係咯，好緊應啊，好好啊！係個老闆好好。佢就咩？老闆好好啊？我啱啱講個老闆好好。擺落定先。
叫錄緊影啊！你講咩啊？你覺得你錯晒，你錯晒。大頭大頭。緊影啫喎。誒，下次咩乜 shop？哦，我哋不如等啲 Greek coffee 先影啦。哦。點解咁頹嘅 Audrey 個樣？哇，眼瞓啊！飲翻杯咖啡咪唔眼瞓咯。真係有咩感想啊？而家好開心啊！啱啱發生咗啲咩事啊？啱啱咧，我哋 Airbnb 入唔到去啊！係啊，你覺得？我哋就揾咗個 cafe 坐下咯，而家要。點解啲夾啊？係啊，我哋啲篋啊，哎呀，好慘啊，好凄慘。我哋個 Airbnb 喺嗰處啊。掛住過年啊！哎呀，咁啊，只不過坐喺度咧。呢個嘢。係咪好多碟我哋 Thank you，Thank you。 ？Thank you。喂呀，你唔好咁激啦。可能食緊 Korean 咧。好多碟。招呼正要。俾翻佢哋先啦，不如裝完啊，裝佢哋要上嚟啊嘛。哦。都神啊！喂，邊個有鎖匙啊？鎖匙。都唔關我事。 OK。 OK。行啦行啦。哇，幾靚！哇，幾靚喎，我覺得。哇，佢有 T 色嗰個條條。係靚。好癲！喂，我哋使唔使除鞋嗰啲？我哋冇啊。除咪除咯，唔係因為呢個佢冇放。呢個係佢嘅廚房。係呢個就係收啲。哇！死人啦！痛。我廚房都好大下喎。仲未咗大呢間房。翻化咗唔準細聲啊！唔可以好似 Andrea 咁。即係點啊？即係淨係咩？即係公平公正嘅每每一次啫，即係唔準勁撚快接。地要進行分房，唔可以參會啦就。直接講，直接講。直接講。就咁樣講啦。第一個開始講我哋分完房啦。分完房。成功㗎。我哋分完房啦。唔到啊！呢個就諗住搞鳩我哋嘅。唔緊要啦，今日我晏晝。呢個係我同佢間房，係 good 嘅，係有個安息嘅。Yes。我哋要唔要去咗最近嗰個 supermarket 先？你咁樣出去倒先。要唔要去？而家，但你定係 dinner 完之後翻嚟，我哋可以直接拎嘢翻嚟。因為佢睇呢個 friend 話點解啲 Day 2，係啊， day two 都我哋而家去 Aquapark，我哋而家準備去，其實我哋要行㗎啦，差唔多，我哋行啦。係咯，我哋。去咗個售票處。如果攞乜嚟打？唔係啊，我要攞相機啊。邊個㗎？我就係呢個嗰個演戲㗎。係啊，好啦，行啦，過啦，let's go。假嘅呢啲石。撲街唔通嗰啲石都係假嘅？你好黐人線點會啊？嗰啲真㗎啦。啱啱有條卡啦，我想問。啱啱天氣真係知啲有個天，喺度真係幾舒服。其實今日係開始。係咯，冇錯。有啲風。邊度嘅？我們現在在哪兒？現在這個系列的圍城。圍城。哇！啊，要發小紅書啊！我在發。用嗰個有地獄拎嗰個白色嗰隻石。Quartz 啊，Quartz 白色㗎，但係呢個黃色。佢話你好喎。啊！佢講廣東話。唔知啊。真㗎。講你好喎。你識講？你喺度咧？我覺得我哋。哇！呢間公司犀利啊！古代嘅時候到而家都仲喺度，仲未執先好勁。未條邊咩結構㗎？嗰條邊。即係屙尿落人哋度啊！即係搏嘢嘅時候屙尿落人哋。嘢冇講過關於呢單嘢，知你乜？搏嘢屙尿落人哋度喎。其中9分鐘嘅 clip 就係講屙尿落人哋度。呢個學生 be like 真係屌你老味，係個人都冇常識。我諗會 recreate 呢樣嘢啊！阿 K。我想講呢一嚿嘢好牙掟啊！咩喺我哋個 Minecraft World 度 recreate？係啊，我想攞 Minecraft。哇，好撚冇 feel 啊！交晒個 X 啊 ！X。我哋諗定買咩我味？屌啊！你 X 我下下都係咁啊，大佬。唔係因為佢下下都係咁啊嘛。係跟住咁樣。呢度呢？佢要行嗰度去 inbreak。我要煙 break 先。發作煙。喵喵。仲少係派你手持。真係有少少熱氣咧，屌！係呢個啊！你可以幾多個人有呢個啊？可以啊，應該2個嘅啫喎。
你估佢做咗咩？你可唔可以入埋啊？真係。貓貓係咪？但係個女人望咗喺後邊嘅，真心諗屌佢乜撚嘢。哎呀，佢拗痕啊！點啊 ？B&B 嗰邊係啊，屌！唉，有個洞喎。我唔知我同我媽一個啦，不如。我食跟住先。做人咧係要 back cat。最熱嗰個。你唔用紙巾包嘅？係啊。個叉真係有啲熱。係。係。我真係廁所。雀仔。要咗師兄。我哋啱啱食咗嚟㗎。哇！好大塊面。屌你！好靚仔啊！呢個角度。白仆街啊！我哋睇下睇下睇下。唔係啊！呢度真係勁似迷你莊園嗰啲嘢。Exactly。我係講緊醫院，你知唔知醫院嗰個 symbol 係嗰兩條蛇圍住碌棍？係啊係啊係啊。呢啲其實全部都係關佢事咯，嗰個神，嗰個神。打蛇隨棍上。咩嘅？唔知你講。唔係啊！真係有個意思咁，但我唔知咩意思。你好似玩緊歐拉，會係佢哋自己整。Actually。即係好似啱啱咁樣咧。好撚鬼啊！佢咁樣望住嗰個芒咧，個色。我覺得我好咗頂。好啦，好繼續。幾錢啊？幾錢啊？我真係有喎而家。點解嘅？攞多錢啊嘛！點解嘅？係。我有。氣人氣嘅。有。即係今次嘅。啱啱嗰個衰咗啊！唉，曲啦！我哋今次飲晒水啊。OK，我行到過去，我3、2、1開，3、2、1開始。開始1開始啊？係大聲啲啊！哦，好啊。我快嘅啫。你吹先啦。冇嘅。點講啊？點講啊？點講啊？點死啦！真係好客氣喎。但係如果係男變唔係女變翻做男咧，就調翻轉係 boy lady boy I'm lady boy。You wanna come to my room tonight？ 我係 B boy。 Bless you。佢係咪想攞去踩佢哋？其實佢日日都踩啦，有咩仲要今日仲繼續踩咧？係咯，屌！嗰架都唔係玩具咯，佢係間交通工具嚟嘅啫喎。哦，好晒啊！哇！你睇可以 zoom 到幾大？係褪落咗啦。哇！遠喎。So this 呢？好熱啊！我哋不如去食。你而家先錄緊片㗎？我唔會再兩個人一齊搭。哇！好快。因為曾經冚過啦。哦，要同我裝下先。哇！勁靚咯，想講呢個 shot。始めます。Let's go. Let's go. Let's get in. 我淨係想搽完翻咯，我係條蝦都踩到我。都唔係晒到我啦，已經係個馬騮師傅咁。真係啊！咁咪真係曬到咗。係咯，唔知。你見我需要咩？我啲頭髮咁濃而家。我係咪應該遮住？
而家放 lunch。係咯，呢啲嘢咁自覺嘅。但係佢買 cat food 喎。人嚟冇 break dance 啊佢。佢咁話大到一隻啊嘛。哦，呢個反而嚟。有水啩？四個六個屌你。哦，OK。我以前有隻巴西龜。巴西嘅碌柒，香港人都要。哎呀，神啊！佢食緊草啊！嚇，點解有隻狗嘅？哇！佢都食緊菜喎。係啊。有人帶貓啊？係嘅。縮頭烏龜。咁矮？狗。你話係咪點解咁矮啊？縮頭烏龜。哦。哇！三合棚，仆你個街！呢個係希臘文嘅，唔知咩，可能係可樂咯。應該係。蝦個肉好唔好食先？我想試下，好唔好食啊？你切個包皮。時間嘅，俾你啦，等你偷食。但係唔係好想食呢塊嘢。個名咁膠嘅。係咯。真係。點解阿 Cheryl 又係食啲咁樣粉紅？因為係 cherry 啫。佢次次都係食啲粉紅嘅嘢喎。跟翻佢今日嘅 outfit 啊。係啊，要啊。No, I think 80。你覺得啱啱個 cable car 好唔好玩啊？好好玩，有好多唔同 shades 嘅黑色 ，inspire 到我嘅 art centre。Damn！你覺得個 cable car 好唔好玩啊？好玩，其實超抵。真係？幾錢啊？幾錢啊 After taste 都好正咯，13歐。13歐。我哋係咁。Cam 好唔好玩啊？個 cable car？我覺得係合理嘅反應。合理。真係好舒服。CPC 3嘅先。我想講嗱，佢樓下開始 gift shop 啦，跟住之後就俾。乜事都聽唔到。唔係啊，咁樣好舒服㗎，有啲維他命咧，有啲風咁咪幾好㗎。好舒服啊！好靚啊！可唔可以嚟一次？冇咁多分鐘啊！可唔可以嚟一次啊？佢中年好聲音嗰個。我唔識 pose 啊。佢抄咗個 pose 先個。整唔到我用呢個啦。係咪我用呢個啊？我冇轉啊！我幫型啊！我冇轉，我冇轉。我一路錄住㗎。唔係你要行出去嗰邊。可以。後面嗰啲後面都冇跟橋。點翻過去？但係就嚇咁咋？OK。做咩喎？OK。有冇得 zoom 㗎？有啊。阿先 FF 一下先。好似唔跟隊。邊度啊？我唔知影咩喎。安全，有乜咁上？我哋上到嚟呢個3分鐘纜車，有乜咁上？係舒服嘅啲風。你擺咗 pose 未啊？咩啊？你擺咗 pose 未啊你要 roll 啊？roll 緊㗎，一直都。 ？Safe Gaza。睇人。有冇？或者我哋全部擺晒喎，我全部俾晒喎喂。俾咩啊？ pose 咯。咩 pose 啊？你想咧？你望到佢成隻爛樓咁嘅啫喎。睇先。仲衰過香港㗎真係。喂，有勁敵喎！啊呢度，過嚟啊！你再嚟一次。
屌，OK，你識咗啦？我未識啊。佢送咗你食之後咧，就哇！嗰個窿係咩嚟嘅？點解嗰度唔起樓嘅？係俾人炸鳩爛咗。攝影師。哇！你睇下 ，John，啲人都淨係睇到喎。次次都聞到。睇下。而家你有聽過？係咪先 too much 啊？搞翻一個時間。好恐怖！呢個。小心啊！點解咁大級嘅？我冇諗過咁大級，差啲死嘅呢度。尋日嗰度買啦。我哋行緊落去啦。應該可能係唔知嘥咗3歐定2歐。我開頭以為你帶部相機嚟。其實話佢係科嚟嘅。Look！ 車好似好多呢個咯。走呢家嘢，我個 room 係咪 set 得好好咧？好似話唔醉喎。係啊，我真係好中意條搞屎棍。你做咩口爆咗佢？還好啦，係咪？應該係倒得太快啫。好似冇倒多幾次就知啦。太多。喂，等陣先，都未 set room。即係我 set 翻之後你再飲，即係你飲。咁就針對咗咯。可以咁樣。而家 set 咯。我啱啱先錄，而家開始。你行前啲，要為 accuracy。喂 ，Jay 你唔好咁啦。路經嘅，你話哇呢個。我睇下有冇相機，唔知擺咗邊。嚇？唔係應該喺度㗎，一定係一係夾一係喺呢。結。咩啊？唔係我嗰個好細嗰個。你電視入得電視入得結嘅咩？電視入得嘅喎，喂，你個結滿㗎啦。所以冇嗌啦。食煙啊，佢又要煙啊。直接掉咗佢先。邊個煙啊？佢仲要勁好攞出嚟。carry 咗佢相機咯。唔係啊，跟住佢仲要遮好晒咧，先俾你上香港人。佢係仲要圍晒面，跟住遮。但係好似影嗰條友好似。係啊，寫咗好多胡鬚啊。我哋啊。OK，係。Hello. It's you? Yes. Welcome to the reading. Thank you. Ready? Yeah. Follow me. OK。好撚貴啊，師兄！唔係好似每人400嚿水，唔係4嚿水一程啊？定來回啊？總之係一程，係啊。100幾歐大日線。即係我哋開頭都諗，啊其實貴貴地都可以俾嘅，但係我記得睇完個數係覺得真係俾唔到㗎。咁撚啲。我影咗個最唔靚嘅位添。哇！呢邊好靚啊！呢邊。又冇人。You're going to rent what scooters? No, I don't think so. We don't have license. Do you need license? So you use the permit. Yeah. It's waiting for you. Okay. 喂，我哋有 feel 上咗 Santorini 半山區。仆街屌！如果咁樣上去嘅話，真係死過一日。Okay, don't It's not now the cliffs, Santorini, the cliffs are behind us. Okay.
So all the beauty is from this side. 哦，OK。幾好啊！佢做埋導遊喎，可以。哦。屌！ From Athens. Then you go back to Athens and No, we'll go back to London now. you live and study. Yeah, yeah. 哇，Long 個高潮啊！ OK。應該係佢嚟㗎。冇窩啫，唔係我哋，佢嚟㗎。窩啫。啊死啦！屌呢個有少少嗰啲沙特阿拉伯嗰啲感覺。喂呀！你唔好咁啲啦。嘢講到。哇，靚到咧！你哋又影緊啦！邊個瞓呢間啊？其實開針啊，就嗰邊啦。可以。但係有個問題咯，睇先。我都有個問題啊，有同佢爭皮啊。唔係你爭起就其實我等咗呢個 moment 好耐啊，你知唔知？終於唔使俾人壓住隻手。喂，我錄緊我哋㗎。咁樣拆散佢哋好似唔係咁好啊。但我唔理，我哋個揀法拆散嘅都係安全同 Cheryl 啊，唔關我哋事啊。我乜影下？可以啊，可以。佢哋有最終選擇權，拆散阿劇同阿邊個㗎？唔係我。邊個係阿邊個啊？你哋兩個嚟。咁樣叫人嘅咩？我幫你啦，幫我。即係。我哋好成功。邊度啊？最香嗰間喺邊度？瞓咗落張床。你瞓啱床啊？你瞓啱單人床。簡單就話嗱，Cam 同阿 K 係佢哋兩個拆散你哋啊，唔關我哋事啊。 K 你可以過嚟瞓㗎。哦，你抌啲嘢係 O K。你哋咁短咩？嗰個三面。唔係，反正我 welcome 佢入我哋房。覺得你我想問咩事啊？哇！係可以遊半個鐘咯。喂 K， 我哋仲係咪 Oya 嘅？如果呢個價錢？睇下咯，可以咯。係咯，都係5、6歐啫嘛。因為你要，係咪來回嘅先？我要問清楚。如果你要影相嘅話，你要，所以你佢一路都冇豬仔啊！係上個資料上邊。啊，我都覺喎。但係我上過呢架嘢令我想放棄多啲。我屌你，唔好放棄。睇緊係啲人買咗。哦。喂，嗰邊都靚。佢話先行左邊。即係呢一條街先係靚嘅。呢個有得落去咯。好撚肚餓啊！我幫你影。好啊，你等陣，等陣。我錄緊。點樣錄緊啦？已經。錄緊人好好。 Oh my god， 好靚啊你！啲人望住好撚肚餓。係啊，我都好肚餓啊！我哋影下啲街景先啦。哎呀，呢嚿嘢阻住晒，呢嚿嘢好核突，可唔可以企上去？去嗰邊再影啦。算啦，係佢，我企上去。埋條命影相啊！咩啊？你俾我企上去影。Holy shit！ 佢做危險啊！點解佢做㗎？你真係偷拍。好熱啊！哦，咩啊？好熱。我哋問你咩事？係咯，佢個咩位嚟㗎？係咯。哇，幾靚喎，但係又。係啊。屌！你嗰啲相好恐啊！我好乸實大。全部照妖鏡嚟嘅。師兄，我個 eyeliner 上次。唔該，知邊？呢部相機嘥，唔係可能個人嘥。靚㗎嘛。喂，屌，其實係咪我用呢部相機幫你？
行啊行啊！睇級啊！呢度。好，好食。What are they doing？ 而家就做緊咩咧？原來人熱嘅時候係會食雪糕。你睇下呢個為食嘅女人，你知道佢手中揸住嘅就係一杯 Grey Vanilla。被迫晚晚要食雪糕。你睇下呢個男人做緊啲咩咧？而家喺度食緊 crème brûlée，但係啲 crème brûlée 點解 crème brûlée要食雪糕咧？唔走去食翻真正嘅 crème brûlée咧 Hello. Hello. 睇下呢地個 Welcome to Greece. Thank you。 ，thank you。你講翻先，你講埋先啦。呢個係，你講埋啊！你睇下呢個女人，佢手中竟然冇揸住個雪糕喎。未啊未啊！我未揸住個雪糕喎。原來佢都係等緊雪糕嘅人。咁呢個咧哦， ？OK。呢個男人唔係咁好食。樣子本身已經生得夠英俊㗎啦，仲要襯托埋呢個咁鮮豔嘅陽光，就知道 Oh my God 呢個男人唔係抵嫁得過啦。講笑啫，唔嫁不分主義者，不分主義者不分。其實我覺得離開人。我要點錄啊？我行上嚟。即係而家錄緊。其實你係咪扮緊佢？如果我做嘢定我樣定我咩樣？真係冇可能打我。我行落去啦，都唔行。係 OK。OK， 你慢慢剪。攝影師，係攝影師，係。你要有人車我未啊？真係㗎。我都好難唔揸路咁嘅。都係又真係係條路。呢個咧，如果有係嘅。你念念不忘嗰架車。我其實車站車陣好 insecure 啊！就係要呢種 insecurity 先正。好啊，我黐緊㗎。點解俾人揾到？哇！你話我個肚咧咕咁叫。咕咕唔係第二個意思咩？咕咯，係啊。咁啊，點解佢覺得我黐起身咧？都係廁所。我想上下裝。好想上廁所啊！哦，好臭喎！真係，媽咪。Welcome to Hokkaido。好似喎呢度。少少啦。北海道唔係山嘅咩？嗰兩佢要記錄。你對 Iya 嘅印象係俾個中指去睇。俾你啊！咁樣。40好 euro。在佢出得夠快咋，屌！真係，如果唔係你俾人昆咗走咗都做唔到啲咩，起碼爆咗佢咯喎。屌我冇真係。不過其實 refund HSBC refund 得唔得嗰兩條？其實而家應該唔得。其實我真係唔知喎。其實我寫 email 嗰啲嘢。係啊。佢坐間就拆佢。屌真係㗎！衝到啊！衝到啊！佢哋咪因為佢唔係衝唔到啊，係佢去到個 wastewater 嗰度搞唔到。就係佢，唔係個戒指就係佢。你話每次戴呢個戒指都有少少不忿。我真係想抌撚咗個戒指啊！但係如果頭先抌撚咗隻戒指嘅話，真係我蝕百幾40個。係啊。一男。
你呢個係嘛？呢間都排咗一陣㗎，我哋。係啊，好耐排。係咯，勁咁埋咁埋。在這裡啊！他在這裡呀！你要蹲着。我踎低咯。而家都係咁樣。而家唔會。我想問係我哋行錯方向定係呢個全部踎仔？即係好似啱啱啲人咁。咩啊？佢唔會啊！呢個冇。交翻俾你。哦。我影個攝影師。後面有個白人阿婆喺度望緊住我擺呢個。影啊！係咪影緊？所以我幫你揸啊？唔係啊，我想試下咁樣影唔影到啫。影到啊！你個頭佔咗咁多。真嘅。戇鳩㗎，佢好蠢㗎。我要啲水啊！K 咧 ，K 揸一揸我啲水，真係㗎。你要 specify。係靚嘅。太辛苦咯。辛苦但係靚嘅。好大。你啱啱行呢條樓梯上嚟。好貴啊！好貴啊！係真係靚嘅呢個位。係靚嘅。但係佢同 Fira 唔係佢同 Oya。Oya 係 sell 靚㗎嘛，呢度係多嘢做。Exogonia。嗰邊？跟住有 Exogonia。嚇！咁我哋係咪真係住緊啲其中一個月台？應該係。咁多嘅。你知唔知好多？真係好撚多，佢一支好撚多個寶。係啊，嗰部機我一支少少佢。係啊，你啊咁多嘅佢之間，仆街啊！算啦，一定食得晒嘅。你想唔想要生果啊？想要3個。喂，你個你要唔要蜜糖啊？我唔知喎，少少啦。我想要 sprinkles， 我要 biscuit Oreo， 我要 biscuit Oreo， 你一定唔攞啊！哇！其實我覺得應該唔會教啦，因為佢教佢都係叫你撐。嗰度教你上船。我影得好靚啊，有個位。板。我哋錄啊。唔會教嘅。呀！誒，佢係咪有個緊㗎啦？個貓貓嗰個？要踎低，跟住3隻手指出嚟，有啲難。點解有啲難？誒，真係有啲難。誒，你拎一拎，我試下先。誒有。我係少少醜，但係我想試下，我想試下。Go It's recording。你瘦得滯啊！我隻貓有窿㗎。 Exactly，穿窿貓。佢喊緊啊！穿窿貓。 OK。不過重點係呢個，係海，海嘅對面係敵人。光啦就。我跌啊！喂，睇住。屌！人有皮。收皮。好，let's go。收皮。3、2、1，跑！地震咁款喎。哇！你影完未㗎？點解我同 Cheryl 你都冇跑，好唔美觀啊！你冇跑。跑咗少少。哇！睇住。但係佢上到去咩？哦，佢呢個最深。
哇，勁撚窄。好㗎，你唔好留後啊！係之後仆街啦，真係。泳池等你啲誇張喎。係咯，成日有啲誇張喎，呢個真係。唔知佢間鋪係咪同我哋嗰間差唔多？肥其實我哋嗰啲似啫。我咁我哋今日你係咪呢排肥咗啦？你唔好食咁多生蠔啦，OK？係啊，OK？ OK？唔係。哦。三排。好煩啊你！ OK。每次我講嘢佢都會話唔係先嘅。唔係。你小心車啊你嗱，車死咗唔花時間保險唔聽㗎。因為我記得第一次係啊，保險記得啱啱唔聽。我以為因為我淨係包受傷啫嘛，保險唔包死人㗎。等先，你借開咁樣呢邊嘅呢邊 video 嚟㗎，係有 feel 㗎。你又阻住咗，yeah。佢呢件衫。好嘅，等先，cam 借個，你同 Cheryl 一齊啦。我個頭髮啱啱好夠長啊嘛，所以。你啲嘢搞喎，Mikasa 喎。隻手指出去啊！喂，Mikasa，啲嘢㗎。係大海啊！大海對面係咩啊？係危險嘅敵人。我以為大海對面係自由。嚟先，嚟。我想講嗰兩條友望住我哋，因為佢知我哋一定喺佢嗰度食咯。嚟，你講啊！我以為大海嘅對面係自由。我真係有個但係原來大海嘅對面係敵人。係。我而家要，因為係最後一日啦，跟住前兩日都冇乜時間拍，同埋拍唔到，因為我哋喺個泳池度玩，同埋去咗沙灘啦。所以而家就補拍翻一個 house tour。咁咧，呢個就大門啦，咁我就落樓梯啦。樓梯之後咧，呢度咧就係個泳池啦。其實佢唔係好大嘅，但係幾靚咁樣咯。咁個泳池對住嘅咧，就係佢有啲新壁咋，跟住就係呢個好靚嘅景啦。身邊有多啲沙灘嘅地方啦，呢個我哋搬過嚟，跟住呢度又係一個沙灘嘅地方啦。跟住咧，呢度上去咧，係我呢度上去咧，就有少少位可以超咁樣嘅，都係好舒服嘅，係啦。呢個就用唔到嘅，因為咧就會跌。咁喺度上面望出去嘅景咧，就真係哇，好靚，有山有水有草，跟住呢度就有啲花啦。好，跟住入面咧，其實最靚係呢度出面嘅 area， 入面都冇乜特別咁樣。同埋咧，呢度咧夜晚好多貓，我哋經過一次過可能用5-6隻貓喺呢度咁。咁咧，入時入去咧，BBQ 爐我哋就冇用過啦。咁咧，呢就係個 living room，就係我哋瞓嘅地方，側邊見。呢個就係嗰邊係廚房，冇乜特別嘅廚房。呢邊廁所係靚啲嘅，佢哋係最靚嗰個廁所，洗衣機啦，同埋有一個係啦。跟住Cheryl 同Audrey間房咧就喺呢一度，但係佢哋而家未起身，呢度未起身，所以就唔俾大家睇啦，所以就係咁多啦。好啦，我哋真係要出發啦，你就嚟返 Bristol 啦。琴晚地震啊！俾地震嚇醒啊！哇！嚇死我咁樣。兩
大聲，有聲㗎，我聽唔到喎。聽到佢好大聲。我淨聽到你大聲喎。唔知我哋俾一陣一下，跟住就成。我追到幾下。瞓咗好耐喎，記得。啱啱瞓着咗。我都係瞓着咗。咁唔係我應該死咗喺呢個屋度㗎啦。錯誒，我都要睇翻呢個先。